大家好，欢迎来到 KS Channel， 我是时尚青年节目主持人，我叫 Kit。 今次可以诚意邀请到我们二次公主要逃婚的两位演员 Chawa 和 Lily 上来跟我们分享翻讲电影里面的趣事啦。Hello， 我是 Chawa， 我在这套戏里面是饰演猫国公主和猫国皇后的。我是 Mimi， 我今次在微电影里面就是饰演花族的公主天花粉月的。同埋其實我聽聞咧，《二次公主要逃婚》咧係小説改編翻嚟嘅喎，咁我同埋想問翻你，對於呢方面飾演會唔會有啲難度㗎？嗯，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都冇乜難度嘅。嗯，不過咧，呢、這個一人分飾兩角咧，係都係個挑戰嚟嘅，因為佢係我要做自己啊嘛。咁至於我嚟講咧，咁我本身可能對劇本啊，或者佢背後嘅故事了解唔係太多啦，因為佢始終都係故事改編啦。咁我哋就我哋全部演員咧就會加緊從本身原著嘅作者，即係藍雪卡文加緊溝通啦，咁令到我哋更加了解呢個角色嘅背景啊嘅資料，令到我哋可以更容易揣摩呢個角色咯。嗯哼，咁同埋套戲裡面咧，其實都有動物嘅參演嘅喎，係只貓貓嚟嘅黑貓。但係我想問你，同貓合作嘅時候會唔會有難度，或者好似佢唔聽話要餵嘢食啊，先會講緊合作嗰啲咧？其實都會有㗎。咁本身咧個故事咧，嗰只貓就係一隻黑貓嚟嘅，只不過咧佢中咗毒啦，所以佢係一隻骨貓，即係橙色嘅貓嚟嘅。咁佢同我拍攝嗰陣時，因為成日都要抱住佢走嚟走去啊，有啲互動嘅鏡頭啊，咁變相佢可能就會唔係咁聽話，同埋佢比較重咧，就比較難抱起佢啊。咁因為 Chawa 佢本身咧都有養開貓啦，咁所以佢一直都喺我隔離咧，一路幫我點樣教我點樣大膽啲捉只貓咁樣養咯。其實因為貓我自己本身有養開貓啦，貓嘅身體比較柔軟啦，其實好容易一跳咧就跳走咗嘅。咁其實咧咁啊教一教人哋捧貓嘅方法啦，就係咧逗住佢只腳仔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咧就係逗住另外一隻手就逗住佢嘅前腳啦，咁其實就可以好穩陣噶啦。咦，同埋我想問翻，如果係嘅話，你屋企都有養貓啦，嗰只都好似係黑貓嚟嘅喎，你會有冇意思同監製去提議下，等你下次黑貓可以參選下我哋嘅角色裡面其中之一啊？其實今次咧我都好想俾佢參與嘅，咁但係奈何佢實在太細膽啦，咁所以唯有喺屋企睇我嘅作品啦。咦，同埋我想問翻啦，咁二次公主要逃婚裡面嘅服飾，你哋好似都精挑細選過嘅喎，個性感指數都好似好低嘅喎。嗯 ，Chawa 就比較性感啦，我都只不過係露肩嘅一啲小禮服啊、連身裙嚟嘅啫。我嗰件其實都唔係嘅，對於我嚟講 OK 嘅，唔算太性感。但係性感嘅部位可唔可以同觀眾透露一下係邊一方面先？性感嘅部位，咁梗係等觀眾自己留意啦。好似有啲三寸嘅事業線可以見到喎，係咪啊？我唔知道有冇三寸啊。咁但係我哋都想問翻啦，代觀眾問翻咁之後可能有其他嘅微電影或者可能有合作嘅方面可以揾翻你哋，其實你嘅性感指數可以放到有幾低先？如果對於我嚟講咧，我就冇乜睇頭啦。性感呢方面咧，可能就交俾其他演員啦。譬如全裸啊，或者半裸嗰啲，其實你哋會唔會接受到先？係咪接受到先？我就交俾你啦，都係。我嘅話其實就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演戲啦，咁所以其實都會視乎翻個角色需要啦，同埋睇翻個劇本啦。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半裸或者全裸咧，其實都有機會的。咁如果係各位觀眾睇完《二次公主要逃婚》，如果有特定嘅要求，可以喺 channel 下面留言，等我哋監製可以見到，咁睇下可唔可以令到 Chawa 可以有半裸或者全裸嘅情況發生。監製你要睇下呢段記得。咁同埋咧，呢一個《二次公主要逃婚》咧，都會獨家喺時尚 channel。裡面播放的，咁多謝觀眾可以 click 入去睇一睇啦，咁多謝支持下我哋兩位演員。好啦，今次訪問到此為止啦，咁多謝曬先，拜拜。拜拜。